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夜馬強心針。今日係6月5號，嚟緊帶俾大家兩場精選6月7號嘅 tips， 分別咧係一場泥地嘅賽事啦，一場係草地嘅賽事嘅。咁跑9草以嚟啦，泥地分別係第一場同第5場。咁我哋照舊啦，睇一睇我哋上次俾 tips 嘅結果先，交俾你啊，強哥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上次嘅 tips 如何先啦。首先我哋 tip 咗第3場，分別係2號、1號、8號、4號、7號。咁結果跑出嚟係7號、12號、4號、10號。咁我哋係中咗條位置 Q 嘅，分別跑第1同第3名啦。另外一場我哋 tip 第4場嘅，分別係10號、6號、9號、11號、12號。咁我哋係得隻 Pace 9號嘅。好，如果幫到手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。OK。好，咁我哋依家睇翻精選兩場 tips 先啦。咁今次會跑6月7號啦，沙田嘅泥草混合賽，草地會用 C 跑道嘅。咁我哋精選第一場係第一場5班1800米泥地。咁我哋首先睇下步速如何先啦。呢場步速呢，我最好跑開短少少嘅途程嘅，咁佢有少少前速。正常呢，佢就會係放嗰隻，不過袁幸堯騎佢出閘唔係咁好嘅，出唔出到閘呢？唔係好清楚嘅。咁一路歡騰前速都有啲嘅，咁照計佢會擺咗前啦。另外有前速分別會仲係精算特殊啦。風起雲湧就今次加咗眼罩，可能都會擺前少少嘅，估計步速偏慢少少啦。好，咁我哋揀馬。首先第一隻會揀1號風起雲湧，睇晨操咧狀態對版嘅，隻馬就算喺4班跑都連場入 Q， 咁5班好明顯咧有班嚟噶。今次仲要唔使孭頂磅，因為磅底嗰隻30分同佢相距10分，佢只要孭130磅嘅啫。前一次佢跑5班啤134磅都跑到個第2嘅。連馬師今次幫佢戴翻個眼罩，希望佢出閘可以跟翻前少少。今場快馬唔係太多，佢絕對有能力喺度贏馬噶。第二隻要揀嘅馬係3號光輝歲月。上場跑沙田1800米草地黏地，好明顯佢就唔係好適應嘅。今次跑翻強項泥地啦，隻馬好多次同大利好運同場對壘過嘅，亦都會有勝負啦。但係今次大利好運就加翻磅。咁光輝歲月有權反先嘅。第三隻要揀嘅馬係12號16歡騰，隻馬以前受過傷啦，但係睇翻上場跑1650泥地，佢已經開始慢慢可以跑得近翻。畢竟佢之前未受傷嘅時候呢，喺4班泥地都入過 Q， 今次排12檔應該會係冷門，快馬唔係好多，形勢對佢應該有幫助，跑翻出水準有權喺度殺晒嘅。第四隻要揀嘅馬係4號大利好運，啱都講過啦，佢同光輝歲月同場較量過好多次啦，但係今次加咗分，同光輝歲月一齊孭129磅，咁佢應該會後過佢翻嚟，同埋佢跑1650咧唔夠跑1800，跑1650會好過跑1800啦，所以排翻佢喺後少少嘅順序啦。最後一隻要揀嘅馬係6號悠悠乾坤。上次跑谷草1800米黏地明顯唔係好適應，今次跑翻強項泥地1800米草地佢都入個位㗎，長力應該唔使太過擔心嘅，拖埋佢啦。好，咁我哋重複一次，第一場嘅賽事，第一隻會揀嘅係1號風起雲湧，3號光輝歲月，12號16歡騰，4號大利好運，同埋6號嘅悠悠乾坤嘅。好，咁另一場精選嘅賽事係第10場2班1200米草地嘅賽事嚟嘅。咁我哋睇下步速形勢會如何先啦。呢場有前速嘅馬應該會比較多嘅。咁維港智能啦，上次一放到底啦，爆個大冷。巴基之勝都係有前速嘅馬，但係喺外邊夠唔夠速度 cut 到入嚟就唔清楚。富耀西徑都係一隻前速快嘅馬。風雲武士咧就試過快，但係今次擺見習心袁幸堯上去，可唔可以放到出嚟呢？就真係睇佢出閘嘅能力如何啦。另外喜慶寶有前速，但係外碟，我諗佢會跟翻中間左右啦。
好，咁我哋揀馬。首先第一隻會揀嘅馬係6號扶搖世勁。今季跑咗6場1200米，全部都入 Q， 非常準成㗎。上次跑馬地1200米咧，輸咗俾維港智能3/4個馬位啦。當時佢係讓維港智能3磅，今次調翻轉，維港智能要讓翻佢4磅，同埋佢今季2次贏馬都係喺沙田贏嘅，所以今次有足夠嘅條件反先嘅。第二隻要揀嘅馬係9號威利金戰。隻馬上次轉裝去咗貴福特嗰度初次跑，咁就跑咗個第3翻嚟。隻馬之前閹咗，之後明顯穩定咗嘅。今次繼續抽到個靚檔3檔啦。同場好多對手都應該會孭到飛，佢應該會係一隻半冷門啦，揀翻佢啊！第三隻要揀嘅就係8號喜慶寶。上場跑1200米嘅黏地，又換咗阿班德麗上去啦，咁跑咗個第4翻嚟嘅，但係評榜員仲加咗佢1分喎，證明評榜員都幾睇好佢嘅。今次換翻贏馬拍檔何澤堯上去，3歲仔繼續有進步，呢隻冇得唔要啦。第四隻要揀嘅係3號維港智能。全場馬裏邊最高班底應該就係呢隻馬，上次突然跑得翻，爆大冷贏咗，今次潘頓仲要攞埋嚟騎，咁一定會變咗熱門啦。今次加咗7分，跑翻沙田長直路，對住咁多後起之秀，佢未必係最穩陣嘅，拖住就好啦。最後一隻會揀2號勁進輝煌。上次跑沙田1200米黏地咧，嗌到拿沿途走3碟，仲要留到隻馬搶晒口，咁呢個敗績可以抹走咗佢嘅。今次換翻布文上去排12檔，咁佢應該會留到最後跑衝一段啦。今場快馬多，可能對佢形勢都會有利嘅。呢場佢應該係一隻冷門嚟㗎，拖埋佢啦。好，咁重複一次，第10場要揀嘅馬係6號扶搖世勁、9號威利金戰、8號喜慶寶、3號維港智能同埋2號嘅勁進輝煌。好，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。多謝晒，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